甩皮甩骨啊，拗到甩皮甩骨嗰啲佢都可以搽，知冇知啊？你哋可以瀏覽下㗎。嗱，呢個39蚊，40蚊都唔使，抵到爛啊！佢好使啊嘛，細蚊仔都可以用嚇。頭上嘅呢啲咁嘅瘡瘡嘅頭上嘅面上呢啲咁嘅嗰啲16、17歲嗰啲啊，16、17歲嗰啲僆仔咧，佢呢度啊一啖啖嗰啲嗰啲咁嘅瘡瘡啊，佢都可以搽噶，係癢噶佢都可以搽，知冇知啊？你哋瀏覽下咯，係啊，細蚊仔都可以搽噶。嗱呢隻知冇知？你哋可以瀏覽下㗎，蚊仔咬、蟲仔咬嗰啲虱啊，佢都可以搽。爛腳、瘡瘡、牛皮咩癬嗰啲腳咩氣啊，嗰啲佢都可以搽㗎。我畀呢個你哋睇下先。嗱，你哋有呢啲咁嘅情況嘅咧，你就攞嚟搽。我畀你哋睇睇。嗱，有呢啲咁嘅情況啊，嗱，咁樣睇到嘛？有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你就可以攞嚟搽，知唔知？你可以截圖，唔會令你失望喎。你搽上去咧，佢就開心噶咯。睇到嘛？睇清楚嘛？爛腳嗰啲佢都可以搽。哇！熱嗰陣時咧，又好熱好熱。有危險㗎嚇，你冇使擔憂㗎。如果你有爛腳㗎、濕疹㗎、蕁麻咩疹個、牛皮咩癬嗰啲啊，佢都可以搽嘅。由頭到腳佢都可以搽，係由頭到腳啊！嗰啲頭上嗰啲瘡瘡，呢啲面上㗎，呢啲咁嘅面上一笪笪嗰啲瘡瘡，佢都可以搽，可以試，可以畀你哋試。你咁樣痕嘅，咁樣癢嘅，你邊度痕嘅，邊度癢嘅，你就可以搽，可以幫到你㗎嚇，可以免費試用。你喺出邊咧，喺出邊店仔你買乜嘢佢都冇得畀你試㗎，佢呢隻咧就有得試。係呢隻咧，佢就有得畀你試㗎。嗱，你哋如果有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你可以拍返去嗰啲癬㗎，生癬嗰啲啊，嗰啲咩股癬啊，蕁麻咩疹㗎。新年快樂！如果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就用個棉籤嚟搽。你嗰啲係癬嚟㗎，你用個棉籤嚟搽。收到咧，你就搽呢針細嘅先。用棉籤嚟搽，邊度痕㗎，邊度癢㗎，你搽上去，我相信你會嚟同我報喜㗎。牛皮咩癬佢都可以，因為有個靚仔咧，佢係牛皮咩癬㗎嗬，佢好耐㗎啦，佢養咗好耐㗎啦。我前一段時間咧，我有幾日冇直播㗎，佢拍咗返去，佢拍咗返去咧，佢就畀佢隔離屋嗰個人搽爛腳嘅。跟住咧，我呢嗰幾日我又冇直播，佢又揾唔到我，佢又唔識得去我櫥窗嗰度拍。後尾佢刷到小米辣，佢先知道，係知唔知？佢刷到小米辣，佢先揾到我啊！知冇知？嗱，爛腳嘅、蕁麻咩疹個、牛皮咩癬嗰啲啊，好癢啊！嗰啲牛皮咩癬嗰啲。養咗幾年嗰啲你都唔使驚，你一日搽佢3次，佢可以畀你試，用過好用你就留低。有身痕身癢，你係咪身痕身癢啊？阿派談佬係熱啊嘛，呢個乜嘢40度天氣咯，阿心中最美。嗱呢隻嘢啊，如果你哋身痕身癢㗎，一日到黑諗嘢入非非㗎。你就要搽咯
好似你咁樣啊，彭大爺，一日到黑你都諗住搵個女朋友個，身痕噶，身痕咧你就攞嚟搽咯。係啊，邊度痕邊度癢，生爛腳啊！嗰個肇慶個靚仔佢係牛皮咩癬個，佢搽咗2日佢就嚟同我講啦，係嚟同我講啦。